早晨，今日就出發去包頭，又係天清氣朗嘅一日。兩旁咧種滿晒啲白楊樹，非常靚啊！呢條路，呢條係110國道。而家啲國道3條咧越做越靚咯。好啦，頭先上網了解咗。咁呢啲真係蝦塘嚟嘅，呢度咧就接近呢個五原縣。五原縣咧就係利用呢啲鹽鹼地咧改良咗佢，變咗啲養蝦塘。咁主要係養咩蝦咧？就係養呢啲個南美對蝦。其實嗰日我喺電視上面都睇咗介紹過，咁所以我知道佢應該係養蝦嘅。出嚟旅遊咧，就一路睇嘢，就一路學嘢，好犀利啊！咁呢度其實都屬於咧庫布奇沙漠，咁呢啲已經係改造咗㗎啦，啲沙漠。見到好多蝦塘，請小心駕駛。不斷咁改良啲土地，遠處又有啦，全部都係蝦塘，挖開晒佢，利用呢啲鹽鹼地增收致富啊！農民改良呢啲土地去種啊！種植同埋養殖咧都唔簡單。我哋食碗飯就好似好容易嘅。尋日講嗰啲黃河乾渠，經歷幾代人啊去挖，幾百公里喎啲乾渠，唔係講笑。引黃河嘅水嚟入嚟呢度，將沙漠改變咗佢，犀利啊！落紅會。我哋行咗幾十公里都係呢啲蝦塘，哇！真係好大面積嘅養殖。嚟到呢個烏拉山服務區，烏拉山服務區整改啊，拆咗佢重建，所以全部都係臨時嘅。因為好幾個服務區都封閉咗，所以呢個服務區就好多車，大貨車啊、小車全部入嚟。對面呢座咧就係烏拉山。嚟到包頭，呢條唔知叫咩路？青大五線，有嗰啲觀景台。上喺上邊唔知睇乜嘢，好似有啲咩烽火台啊！但我覺得啲烽火台佢新整嘅，都唔係舊嘅。應該係整出嚟嘅呢啲景區。前方連續急轉彎，請慢一點。嚟到呢度有個 logo，唔知乜嘢，睇下有冇名先。趙長城啊！戰國趙北長城啊！嗰度長城喺邊啊？注意經連過位置都見唔到喎。你行上先見到啊嘛，位置。我覺得都係假假地。嚟到武當超子，而家變咗一個景區。武當超景區，哇！真係山卡啦。到達咗武當超，咁啊買好門票同埋車票，而家入去。哇！
度車，蹬到你甩肺。嚟到呢度5超，係搞錯，5當超啊！內蒙古包頭5當超子，呢個咧叫做卻伊拉殿，裏邊就唔準影嘅，只可以影外面。藏傳佛教嗰啲特色。別去啦！呢一座咧就係蘇古心殿。呢個殿咧建於公元1757年，係呢個寺咧最大嘅建築物。我哋分開有3層嘅，不過而家咧就裏邊維修保養，所以唔開放，啊冇得入去參觀。容肯大正廚，即係我哋講嘅香積廚，建於清乾隆22年。咁咧裏邊咧就有4口大鍋，咁最大個鍋咧可以煮1500斤牛肉，或者500斤嘅粥，好犀利啊！有冇咁大咧？係咯。好細喎。唉，唔知啊。即係作大。煮1500斤牛肉個鍋幾大咧？想像一下，想像唔到。好，向上睇睇。哇！呢條樓梯係咁嘅，啊！哇，好似爬上去咁啊！哇！哦，呢一座叫做廣國寺。啊，頭先咧，我哋入到去咧，做咗啲功德，咁咧呢一位喇嘛咧就開咗個暗格俾我哋入去裏邊睇。咁啊，原來裏邊嗰啲咧係國家2級文物嘅佛像，咁啊有5尊咁多，咁好難得。佢話平常係唔會俾人睇嘅，見到我哋可能咩啦，咁就開俾我哋睇。咁啊，有問我哋喺邊度嚟嘅，咁我哋話香港嚟，佢話好遠喎咁樣，咁啊傾咗一陣偈，幾好。呢個5當照咧，其實係屬於一個區域，咁啊就包含咗咧幾間寺同埋有幾個殿。呢度叫做拉尼人殿。呢個拉尼人殿咧係做咩咧？係攞嚟學習教義、戒律、研究中巴克教學嘅學部。我行一圈，又行返落嚟。呢個咧就叫做金科殿。其實呢度5當超咧嘅歷史大概300幾年，咁係清朝時期建嘅，都唔係話好悠久啲歷史嘅寺院。金科殿呢一個咧係重建嘅。呢一座叫做阿會殿。
瑞典呢，就係密宗學習醫學嘅地方，就係呢度呢，就係金珠爾活佛府，咁即係活佛住嘅地方。參觀完畢，咁就坐翻呢個大火車出嚟，哇！有燈啦，推門口。咁其實如果你唔坐擺渡車咧，呢度都可以行到去嘅，或者沿住頭先擺渡車條路都可以行入去。先啦。好啦，而家走啦，60蚊一張門票，其實真係唔係好抵，所以咧我都唔係好想入呢啲咁嘅景區。不過，唉，嚟都嚟啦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喺網上面睇宣傳，又話小布達拉宮，其實就一般般啦，同布達拉宮啊爭9條街啦。好，走人。